想問 Rivian 同埋另外一隻9866陸桂來啦嚇，點睇咧？危險，危險，係啦，即兩隻都係，係啦，即之前都有講啦，或者即都唔重提太多啦，即由上年年尾都係同大家講，今年對於好多造車企業係一個好嚴峻嘅一年，即嗰陣時都未諗到原來你供應鏈又再出事嘅，咁但係第二係最大問題係而家大家個加價個問題係加唔到上去嘅，即對於其他公司仲要交付，咁 Rivian 已經大家都知啦，即其實佢個 production line 係真係有啲問題。我自己覺得你總之你拎最近的位置來做止蝕防守啦。未來呢，即我自己覺得佢而家就好明顯，你當佢係一個叫做內地啦疫情封控嘅一個標的物啦。係啦，即你會覺得個消息一好咗，即供應鏈好咗，或者叫大家復工嘅消息，理論上佢都係其中一隻比較受惠嘅，因為都係上海設廠嘅公司啦。咁但係調翻轉啦，佢一向呢一間公司個自主能力咧，其實就反而不是那麼高，即是成本上漲的時候呢，他那個因為他就要貴價買多些東西回來，唯一他，但我始終我覺得他比小鵬那些好一點，因為他本應的車價是高呢，其實你最多是抽稱他的，就是說究竟會不會要延期交付啲新車啦？咁可能佢都會嘅，即係其實大家原本預佢有啲新車出都有機會要延期嘅。咁但係調翻轉，因為佢個車價高咧，當大家要加翻10,000元成本俾個客咧，50多萬嘅車加10,000，同你20多萬嘅車加10,000，俾人個感覺就好唔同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一個位置我自己咁睇啦，短線仍然都唔係一個吸引嘅股份咯。係啦，我即係咁講，我自己個人都繼續係有 Neo 嘅，但真係冇加。明白。